咦，黎工你喺度搞咩啊？喺度睇第10套嘅員工案例，我睇下話唔話晒。佢呢度係咩風格啊？輕法式風格，偏少少中古嘅風格。咁使咗幾錢啊？呢度呢度咧本身係帶裝修嘅，咁我哋做嘅係半包，將本身一啲舊裝修全部拆晒，然後咧裝成依家咁樣，半包咧就花費咗11個 W 啊！先11個啊？得唔得帶我睇下？可以啊，嗱睇下。首先咧入門口呢度可唔可以見到啊？呢邊咧本身係有間房嘅，將佢打通變成一個餐廳同埋一個書房區域。然後呢邊咧呢邊就挖晒啦，將個客廳做成咁樣，地面係做木地板嚟㗎，天花無主燈，再配一個滿牆嘅櫃。我點解講挖晒呢個地方？陽台通出去，道門係可以打晒㗎啦，見到未？哇！呢個係咩門啊？咁高級嘅法式字典門，全部可以拉起身嘅。不過呢個阿黎工冇做㗎，阿黎工攞嚟展示嘅咋，半包煮菜業主自己買嘅。入邊係木地板，又跟住出邊係咩木紋磚咩？係啊，出邊咧係做嘅呢種長條型嘅木紋磚啊，即係等成個風格更加咁和諧咯。入邊木地板，出邊木紋磚。咁仲有冇其他改動比較大嘅地方啊？過嚟呢邊睇一睇。呢邊啊，本身個餐廳係比較細嘅，咁呢度有間房啊嘛，咁就選擇將呢間房打通咗之後，做翻一個餐廳。呢邊咧做翻一個大雙人書台，再加呢啲吊櫃。得唔得帶我去睇下廚房啊？可以啊，廚房喺呢邊。得閒就可以坐喺度，個景觀太靚啦，坐喺度欣賞下。廚房咧本身有個小露台嘅，咁樣整成一個大腰型嘅廚房。咁呢度挖晒啦，道門可以收翻入去嘅，跟住又可以咁關起身，打開就好似開放式廚房咁樣噶啦。咁你再睇翻呢邊，利用呢個本身個位置係冚入去噶嘛，做咗個冰箱餐邊櫃喺度。你會見到呢啲呢個紋路，佢唔係板嚟嘅，呢啲係岩板嚟嘅，就唔係木板嚟嘅。喂，啲硬板咁空，佢會唔會即係跌落嚟啊，或者咩啊？唔會噶，佢個櫃係撐住噶嘛。咁再睇翻呢邊，呢個仲更加靚啦，呢度做咗個賭台，帶咗少少嘅水盤嘅，咁食飯就喺呢個位啦。咁客廳係咁樣，我哋一齊睇下房間裝成點樣。呢個房間都挖晒，做一個大嘅衣帽間。入嚟睇下。哇！係啦，你見到未？衣帽間，衣帽間一個 U 型嘅衣帽間。呢度咧再整翻塊鏡，冇地方放鏡可以參考下咁樣。喺呢個櫃門啊，做翻個鏡，平時可以打開。關實道門咧就一個鏡啦，然後呢邊咧又係啲可以儲物嘅，即係放衣服啊，全部做掛衣區嘅。咁我哋睇翻呢邊，下邊咧你睇起身係咪好似木地板啊？係啊，佢唔係木地板嚟噶，木紋磚啊！呢啲木紋磚做魚骨紋嘅，木紋磚真係靚，幾好睇喎。係啊。咁點解呢度冇有整呢啲背景牆嘅？背景牆咁梗係業主中意先整啦，咁唔整背景牆啦，好似呢啲咁樣。放一張大黑牛嘅啲床，然後做咗藝術漆嘅呢啲啦，你過嚟睇下，唔係瑜伽漆嚟噶，見到未？有好多啲肌理感嘅，即係藝術漆啊，都係花咗錢嘅。你睇呢道門啦，又係花錢嘅地方啦，做咗呢種，佢呢種好法式嘅門，係好睇噶，但係阿黎工冇包嘅，你個半包唔包窗嘅，但係啲人工啊，你睇下啲手工，啲鐵磚啲手工啊。好靚啊，確實正。咁再睇下嗰個，哇！睇下自動感應嘅個衛生間個燈。呢個超大嘅衛生間，淋浴區做咗下沉嘅，然後牆面75乘米半嘅呢種。佢呢啲係咩磚啊？呢種柔光磚，呢個應該係叫咩？雪山飛狐嘅嗰啲紋路啊，好高級啊！睇起身。係啊，呢邊再配埋呢個大嘅浴室櫃。跟住你有冇見到啊？成個衛生間咧係偏淺色系嘅，即係感覺非常之溫馨。呢度仲有個馬桶喎，係咪可以洗多油嘅？係啊，呢個馬桶係洗多油，即係帶智能馬桶。跟住喺呢度地方沖涼啊，真係一流啊，幾舒服。有冇見到呢啲櫃啊？啲業主自己揾嘅，花咗心思嘅，全部做咗敲漆門板嘅呢啲位置。咁再睇下呢度，呢邊咧就工位啦。工位因為依家未搞掂所有嘢，所以有少少亂。呢個一樣。佢呢個馬桶都係可以洗多油嘅。係啊，智能馬桶啊，依家好高級啊！標配。我哋睇下下一個客房得唔得 ？OK，再睇下呢度，
呢間房咧個飄窗係打唔到嘅，就利用呢個飄窗做咗一張咁大嘅書台，睇住出邊啲景觀。佢呢度真係好靚喎。係啊，然後呢邊係啦，床就靠邊，呢一個咧就做咗一個衣櫃啦，做咗推拉門嘅，就慳位置，所以就係咁整啦。咁有冇見到啊？天花，房間啲天花啊，同埋過道啊，同埋主人房全部都做咗呢種無柱燈嘅。跟住呢個位咧做咗晴空燈嘅，感受大自然嘅日照，模擬自然燈光，整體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呢個都好靚，嗱呢度因為有入門口啊嘛，唔想太單調，做咗一個呢啲格柵，但係入邊係可以儲物嘅。佢呢種係叫咩板啊？格柵門板，好唔好用嘅呢啲？好睇。跟住咧嗱，睇下整體就係咁樣啦，半包11個 W， 你哋中唔中意？期待利工第11套啦！